嚟到北京第一次買水果8蚊啦。今日呢，我就嗌咗呢份麻辣燙做晚餐。竟然唔得咗，今日停電啊，連電梯都冇啊！家姐，我今日要行樓梯落樓，行16層高咯。到啦，終於到啦！停電，呢間 lift 都係。我嘅外賣到，呢個早餐總共係20幾蚊，我覺得算平噶啦。咁因為呢個胡塔爾呢，就係要配醋嚟食嘅，咁所以我就而家就落咗醋，係北京最地道嘅食物之一。我今日呢個晚餐魷魚酥同埋羊肉串都係有啲辣嘅。呢個就係南瓜粥，仲有茶葉蛋一隻。因為我真係好中意食茶葉蛋，所以我就買咗隻茶葉蛋。仲有就係胡塔爾，我而家去食粥每次都係一嗌油條，一係就嗌胡塔爾，因為我覺得佢呢個幾好食，所以我覺得我每次食粥都會點呢樣嘢。呢個呢就係我嘅午餐。今日嘅外賣呢，就晚餐嗌咗呢個大盤雞，仲有粉條、麻辣大盤雞。真係正正式式咁搭入冬天，所以咧我而家就呢件羽絨。其實今日而家2度，其實我覺得唔算凍，因為有太陽。但一到夜晚咧，就係零下，我試過係零下6度都有。琴日係零下6度，但我都唔覺得凍。
因為今日我打算放自己一日假，咁所以咧就諗住嚟國語鑑參觀下。到啦，終於都到啦。終於都到咗國語鑑。因為我一直都好鍾意一啲傳統嘅文化，咁所以咧就我想嚟參觀下究竟古代學堂係點樣。終於都到咗孔廟同埋國語鑑博物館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行去國語鑑方向。末科進士提名牌就喺呢度啦。我覺得今日係因為閒日啦，所以就冇咁多人。太學，因為以前古代咧學堂叫做太學。見到上面有寫住繁體字。見到孔子像，好近嘅孔子像，應該要影返張相。其實你咁樣望落去係唔斜，但其實你真正行咧，你就真係覺得佢好斜咯。同埋我驚係驚跣，但 OK 啊，因為冇落雪，咁所以就唔會跣嘅。其實今日嘅參觀咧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孔廟呢度咧都有好多古樹，因為例如好似呢一棵咁樣，其實佢係元朝噶啦。好，我而家咧就上去睇乾隆石碑。我而家咧就搭地鐵嚟咗三里屯呢邊，啱啱睇咗天氣報告，溫度係-1度。終於到咗三里屯。三里屯就係為咗買呢個喜茶，因為我想飲呢個奧利奧波波冰好耐啦。
嘅雪景。其實呢度嘅雪景我覺得唔算多，都有少少嘅就呢度啦。因為可能琴日落嘅雪都唔算太多，植物呢度咯。嗱，跟住咗，咁好啦，咁我而家翻到去跟住再錄啦，拜拜。今日咧就翻學校，本身係諗住影雪嘅，但係結果咧就因為啲雪都融得七七八八，所以就冇去影雪啦。反而咧今日就影咗二格，其實而家都見到有少少雪係呢啲咯。學校嘅雪真係唔係好多。因為都用得七七八八，真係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去食堂嗰度食嘢啦。因為其實我都未食 lunch， 因為而家可能係因為今日禮拜六啦，同埋唔係食午餐嘅時間，所以冇乜嘢好食。因為我覺得飲牛奶都可以飽，咁所以咧就諗住買熱牛奶嚟做呢個午餐，跟住一陣間可以去食麻辣燙。覺得幾好飲，但係其實佢係甜咯，好甜。咁我又覺得而家天氣咁熱，所以我就買咗熱牛奶嚟飲。其實我嚟咗北京嘅話，我覺得我慣咗日日戴口罩嘅，但係我要有兩款唔同嘅口罩。冇化妝我就會戴一款薄啲嘅口罩，有霧霾我會戴嗰隻明星款嗰隻口罩。